係啊，吸引大家眼球15秒啊，咁有50集，每集20分鐘，咁就成1000分鐘啦，咁所以就出遲咗少少啦。下集仲未諗到啊！武術啦，究竟係為咗自己啊，之後先為咗人哋嘅？大家好，我係自由意志之子啊，今日我想講嘅一套動漫，史上最強弟子兼一。頻道主要方向就以動漫為主嘅，希望以一個感情為主嘅影片，我會以有冇深度嘅人性刻畫、深刻嘅思想內涵、深入嘅歷史、人文同深遠嘅社會影響嚟討論史上最強弟子兼一呢部作品究竟係咪神作呢？以下係史上最強弟子兼一嘅故事簡介喎。史上最強弟子兼一就係講男主角兼一係一個高中1年級學生，有一日佢喺返學嘅途中遇上有個女仔係俾人蝦，放開個女仔，等我嚟抄佢牌先。呢個女主角風林寺美羽之後咧，美羽就好快將對方收拾。喺交談當中得知咗，原來兼一俾呢個空手道嘅學長 Senpai 欺負。美羽就建議，如果你真係立心去想變強嘅話，就可以到呢個梁山泊啦，成為一個改變兼一人生嘅故事之一，成為佢英雄前面嘅一個無盡嘅旅途嘅路上面啦。以下咧係我對呢個影片嘅睇法。第一，史上最強弟子兼一係有深入嘅人性刻畫。我會首先介紹嘅人物就係呢個忍者啊，哈密陀，佢係第6嘅拳豪，佢遇上咗男主角兼一之後發生咗一系列嘅戰鬥，因此了解咗當年原來忍者係有一個悲慘嘅童年，從細就喺孤兒院啦，佢嘅妹妹因為患咗重病需要好貴嘅治療費啦，跟住有一個好人家收養佢啦，做咗人哋嘅養子啦，做一個好好兒童，之後因為養父識咗呢個女醫師啦，情況好似有啲改善喎，但係之後養父死亡，妹妹亦都因病離世咗，跟住仲要得知咗呢個女醫師可能冇治療啊，淨係想呃養父啲錢啊，唔係啊，我仲相信女性㗎，咁於是忍者就墮落咗，就喜歡你讓我下沉，跟住就用力量同埋謊言就係為呢個真理。但係男主同佢面對面嗰陣時，佢就話：我記得我師傅講過，你嘅雙手會反映到一啲嘢，你呃唔到我，你係唔會咁樣捉咗我阿妹做人質，因為佢哋對打嗰陣時，佢俾另一個有人落機捉咗佢阿妹。相信人哋嘅心係人強大嘅地方，正好真相。最後忍者都慢慢咁樣去俾兼一去打動咗，成為一個有趣嘅角色。咁第二個要介紹嘅角色就係招公龍斗啊，係呢個諸神黃昏呢個組織嘅第1嘅拳號 No.1。I want to be a No.1 係兼一嘅青梅竹馬。當年大家因為喺小食店嗰陣時，因為扭蛋女仔又係女，大概就因為女主風林寺美羽只可以扭一次扭蛋，跟住佢扭到個太極圖案嘅扭蛋啦，而兼一就扭到呢個貓圖案嘅扭蛋就同佢交換咗，同埋曾經喺有危險嗰陣時用呢個哨子，跟住龍斗就好早就欣賞咗呢個女主美羽啦。美羽曾經幫助自己解決自己嗰陣時仲係4眼嗰陣時，但係之後因為啲孩子就同呢個兼一對決啦，兼一就贏咗之後就話：你想要呢個襟章嘅話，你攞去咯。咁令到龍斗立志成為一個強大無情嘅人，直至喺動畫最後同男主兼一交手，得知佢嘅心性武術係可以攞嚟殺人，同時亦都可以保護自己、保護他人。而有所感悟，所以啦，史上最強弟子兼一有深入嘅人性刻畫嘅。第二，史上最強弟子兼一係有深刻嘅思想內涵嘅。名師啊出名帝，名帝啊出名師。喺呢個時候，第一時間要講嘅一定係男主兼一莫屬噶啦。一個普通弱小嘅一個高中生，遇上咗梁山泊學校嘅6個師傅，6個師傅將佢所擁有嘅心智體技全部教授俾男主，男主成為史上最強美主。我哋好多時都覺得做一樣嘢，但係而家呢個社會可能係做幾樣嘢，或者將呢幾樣嘢合埋做一樣嘢，呢個亦都係一個諗法嚟嘅喎。就好似主角兼一，佢有咗空手道、泰拳、中國武術、柔道、武器等等，佢喺對決唔同嘅對手嗰陣時，都能夠做出最合適適合嘅方法，令到佢不停係咁喺戰鬥中成長。塔卡越戰我越勇敢，唔係側田，就算係損友啦，都有所作為嘅喎。兼一嘅同學啦，新島春蘭啦，就係一個咁樣嘅角色，佢成日都睇唔起男主角嘅，之後男主角慢慢做到成績啦，就利用男主角做大自己個團住呢個餅。佢雖然俾人睇嚟就人渣，但係俾兼一嘅情報啦，令到兼一能夠變強，都係其中一個原因嚟嘅喎。見高啊拜，見低啊踩，雖然唔係正道，但係有陣時我都需要呢種小人物嚟做事，要留幾手，令到佢永遠忠誠自己就可以啦。咁所以啦，史上最強弟子兼一係有深刻嘅思想內涵嘅。第三啊，史上最強弟子兼一係有深入嘅歷史人文。雖然我唔知6個老師係參考咗啲乜嘢嘅真實人物，但我認為當中嘅武術咧係真係有咁嘅活躍意思嘅。
例如當中嘅一個角色阿柏柴，嗰個柏柴佢教嘅泰拳，用個菠蘿蓋嚟攻擊馬劍星佢嘅中國拳法當中嘅八極拳當中嘅雙黐手，同埋呢一個用呢個內功嚟取呢個寸勁，跟住秋雨係呢個日本柔術嘅呢個頭擲地球，同埋呢個制空圈，逆鬼之水嘅空手道嘅龍拳，雙手香板時雨嘅武器嘅使用，風林寺準人佢嗰個教狗嗰個心態，又分靜同動嘅流派，亦都係一個睇法嚟嘅喎。梁山泊佢個名啦，都係講明如果你真係有最高嘅勇氣，就嚟梁山一撲。究竟你係會成為龍啦，定係蟲呢？只有自己可以決定。咁所以啦，史上最強弟子兼一係有深入嘅歷史人文嘅。第四啊，史上最強弟子兼一係有深遠嘅社會影響嘅。史上最強弟子兼一睇完之後冇好多令到好多人學習呢個武術同埋功夫啦，但令到睇過嘅人都有一定嘅得處咯。例如啦，如果右拳左手就係一比試朋友，左拳右手就係一個新射拳頭。原來咧一個人都可以練功嘅，雖然可能有啲悶啦，但係大部分人生時間都係咁嘅。如果你真係有想做嘅一件大事，就係練習上場，跟住練習再上場，再練習再練習再上場，就係咁咯。喺我有記憶入邊，講功夫或者講武術嘅動畫片，呢個就係我記得嘅呢部作品。咁所以啦，史上最強弟子兼一係有深遠嘅社會影響嘅。而我個人最中意嘅角色就係瑞方一神齋啊。佢一影九拳之一，佢拳聖，佢曾經係風林寺準人嘅學生，但因為佢見到佢係一個殺人嘅本性，所以就冇繼續教落去啦。跟住好快，阿瑞方就好快就走咗。跟住有一集啦，風林寺準人為咗令到兼一去更上去一層樓啦，令到兼一去有意無意去接觸呢個瑞方。得知道瑞方雖然都係練功，但佢係為咗殺人，佢想得到最強嘅名號，世界就以拳頭硬嚟話事。但之後佢遇到兼一，佢幫兼一解決紅嘅問題，之後就想收佢做呢個弟子，但兼一唔認同佢對於武術嘅價值觀。呢個時候瑞方其實正常可以殺咗佢，但係佢冇咁樣做，因為佢知道應該係佢以前師傅阿準人放佢喺呢度，所以就講出呢句說話啦。睇嚟命中注定，我哋只能喺呢個瞬間擦身而過。不義啊，你就走你正嘅道路啦！白濱兼一，斯多加特堅持。呢個時候非常之感動，因為佢想下一代嘅人嚟解決，雖然都係壞人，但係就因為我哋講呢句嘢中意你咯。但為咗下一代，亦都係願意，呢個都係我動容嘅地方。咁大家都可以分享你中意史上最強弟子兼一嘅邊個角色、邊個情節、邊個配樂、邊個配音等等。我係自由意志之子，呢個中意動漫嘅人。下次見，拜拜。